有突發啊！或者唔撚使過，哎 SS 緊喎，咁喺度影啦，打交莫非？打交喎？咦 check 緊人喎，好啦勁喎，好啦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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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喎，好啦勁，好啦勁。嗱唔知點解分兩邊啊？點解嗱唔知點解分兩邊啊？你扮咯 Eric， 咦有料到喎，唔知點解啊？唉，屌你都唔撚食糖水啦，做突發嗰啲嘅，係咪的士？哦，的士佬出事啊！哦，的士佬出事，哦，可能的士資金的士錢嘅問題啊？係咪的士佬錢嘅問題咧？又唔係喎，係喎，可能的士佬錢嘅問題，啲搭的士問題喎，兩部 EU 啊！哦，的士佬問題啦，即係搭的士錢嘅問題，嗌交定係司機撞咗咧？睇下先，現場係 EUKE 49，咦，你識過先啦。前面仲有咧呢部咩撚嘢？過對面黐撚線啦，過對面我打交啦，租一個對面就唔得掂噶啦，開波啦，租咗對面，租一個對面好撚勁噶啦。呢兩部 EU 啊，一部 EU 49，一部 EU 咩撚嘢啫？48、56，一部 KE EUKE 49 EUKE 56，現場的士佬的士可能有資金問題定係車咧？兩部車夾住中間喎，可能有機會係 TA 問題喎，嘈交喎，可能係啊，未證實啊，因為我都行得。現場就係月華街新知食門口華潤堂海皇粥麵，係啦，就嗰度啦，買榴蓮呃鳩我嗰度。嗱，呢度唔知做乜撚嘢啊！我 Y 試過去教佢做嘢。唔好走住話的士佬，的士佬問題啦，的士佬問題啦，唔知咩事啊？唔知咩事。好，唔知咩事。點問下姐姐啦，姐姐食問下新知食，問下新知食講乜撚嘢咪知咯？屌鳩你，新知食喺度，新知食先，問下新知食先，新知食。民生知識，知唔知咩事啊？姐姐撞車，撞車，唔係，我同下低嗰間阿姐唔熟啊嘛，知咩事啊？撞車。呢度唔係，唔知佢啊，我哋都唔知。係咪？咁多兩架警車度嘅。係咯，唔知。撞車。唔知。嗌交。因為我哋都冇見到，後面先見到啫嘛。哦。冇啊！我喺下低嗰間食添啊，新知識。係啊，成日都鎖門食噶啦。我睇下咩事啫嘛，啱啱經過呢彎都識嘅，係啊，啲差佬識晒啦。的士做乜？同呢個私家車撞車啊？嗌交係嘛？哦，算啦。咦？呢間24咩？下低24啫。呢間都係24？你呢度都24啊？兩間開24，犀利。但下雞嗰個旺啲喎，下低嗰間。我兩間開24，你真係好犀利，老細真係勁。唔阻你啊先啊！啱啱食完啫，下低。好啦，應該係一個糾紛啊！糾紛就係啲的士糾紛。的士糾紛，哇！我好亂啊！陣間出埋李奧寧會㗎。嗱，已經過埋對面啦，黃保羅，屌鳩你！黃保羅，你而家過埋對面，你快啲請我食宵夜啊！你唔請我食宵夜，點解成日冇嘢嘛？係咪記者嚟㗎？唔係記者，租哥。租哥啊？租哥應該聽過啦。冇聽過。冇聽過？冇特別嘢㗎你？冇特別嘢啊。乜啲身份證啊？唔該你。係啊，唔該你麻煩無端端影我哋，我唔知發生咩事。點解要 check 我身份證咧？我而家等外賣喎。我而家 order 外賣喎。我知道啊，但係你影緊我哋做緊嘢，你見唔見到？影嘢就要出身份證㗎啦。嗱，首先先生，合作少少先，因為咧而家我冇唔合作。唔係，而家我係租哥，你問下觀塘警署我係邊個？我真係唔知邊個租哥。唔緊要，我唔係守觀塘嘅，唔好意思。唔緊要，你 EUKE 啊嘛，我識。我而家喺度等緊買嘢。係。
點解要 check 我身份證？第一，我哋唔好大聲先，因為大聲。唔係大聲，唔係代表冇禮貌。你可以去觀塘警署同你傾。我冇話你冇禮貌。你去觀塘警署3粒，你去觀塘警署嘅呢個總警司，問下租哥係邊個啦？我唔緊要嘅嗱。唔緊要啊，因為唔緊要啊，係啊，點咧？要求你出示身份證。點解先？有咩可疑啫？我已經解釋咗俾你聽。得4313。根據54(1)，我先而家通緝人士辦法，你出示身份證。你話我通緝人士，嗱我影住你，你個態度有問題。唔緊要，我而家好禮貌同你講。阿租哥係邊個咧？唔緊要。係地區人士。唔緊要。我話你聽，唔緊要，唔緊要。嗱一個咧就係1319就開機好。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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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4313。嗱，佢話我個咩人士話？通緝人士係嘛？通緝人士得，我係通緝人士喎，唔緊要。你玩啊，開記錄唔使啦。係咪租哥啊？係啊，租哥啊。警員13192啊。係。而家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可以處理一單案件。係。我喺度買緊嘢食。我喺度買緊嘢食。點解唔認得咧？點解唔認得咧？我叫你出示身份證。得，我而家俾你13192。明白。4313，態度唔好啊！佢話可疑人物喎。係冇錯。一個地區人士，一個主席話我唔好。唔緊要，我而家俾身份證你，麻煩晒，我會去警監會投訴你，你放心，沙錢啊嘛。唔該晒。得，我俾你，得，我俾你，我俾你得，得，我俾你，我有身份證，梗係要睇啦，睇清楚啲喎。冇問題。喂，同我打住，我幫我打住13192 4313，唔該幫我打住 number 落去，唔該嚇，唔該。嗱，身份證咯。13192我張身份證啊，唔該。嗱，我都影住你咯，係啊，冇問題，係啊，係點咧？麻煩你合作啊，一時講，講啊。我攞問你攞身份證嘛，係，我做翻登記啊，係登記啊，登啊，冇所謂啊，登你個職責嚟噶嘛，我都影住你個態度㗎，係幫我打住係啦，幫我打住啊，打住呢兩架 number 係啦，打住係啦，4313唔係，一個係43，一個13192，啱，嗱影住啲態度咯喎。係大聲啲啊！大聲啲，係大聲啲，係觀塘南分區委員、交通部主席、會警主席。得，唔該晒，我聽到，唔使大聲聽到，唔該。啊，問呢個總警司，係多謝，或者總督察，係多謝，睇我係邊個？多謝。我啱，係多謝。下個禮拜頒獎期落觀塘警署。多謝。你咁嘅態度，我係警監會投訴你，可疑人物。咩叫可疑人物？歡迎嘅。麻煩晒，你唔可以講話可疑人物。唔好意思啊，因為我而家見到你唔合作，點咧？我唔合作。冇錯。我俾身份證你啊。開頭你有啊？咩叫唔合作？我話俾你聽，我邊個？同事根據50。我而家買嘢食，你話要check我身份證？我唔知你買嘢食。你睇我話咗俾你聽，有錄影㗎，有錄，唔係截查。我頭先截查過你，唔係截查，我買嘢食，我喺人哋門口買嘢食啊，截查。點樣截查啊？翻幾次 SS 啊？翻觀塘幾處啊？4313翻觀塘幾處啊？搜身好啊！我梗係影住你啦！你咁嘅態度，解答晒先生問題。OK 啦嘛，慢慢 check。係慢慢 check，好啊，慢慢 check。玩天光，冇所謂啊！錄影住佢㗎啦。你一上一次嗰個 station 沙錢啊，警監會都查緊佢嘅態度啊。冇問題。好啊，梗合作啦，我哋。你咪 check 我第一個警民關係有幾好咯？你 check 下，處長都話我做證啊。處長都叫我做證啊。係嘅。麻煩林生。點啊？根據54條。係點咧？會議條例，麻煩你睇你個隨身行李。翻觀塘警署啊，唔該。我唔想喺度俾你查，翻觀塘警署啊。翻觀塘警署啊。如果先生要求，翻觀塘警署可以嘅。係可以啊，仲有呢個袋好貴㗎，我好貴㗎個袋。翻觀塘警署啊，翻觀塘警署。冇問題。翻觀塘警署查。好，冇問題。好。而家總嘅先生，你要求係翻觀塘警署。好啊，好啊，可以帶翻觀塘。好，多謝合作。好啊，我梗係合作啦。唔該晒你。係人都知啊，林達明係做緊乜嘢㗎啦？71啊，你處長都話我做證啊。唔該晒你。襲警案啊。唔該晒你。嗱，我保留追究權力，佢話可疑人物、通緝犯有錄影㗎，佢詆毀我名譽，通緝犯喎。哇，大佬啊，租哥喺呢個社會，喺各分工警署咁合作，通緝犯喎，竟然話
仲喺觀塘區喎，大佬。哇！我地區人士嚟嘅喎，話我通緝犯，佢侮辱緊我喎。我仲話下個禮拜翻錦旗落觀塘警署。你問下 Talent CE 嘅3粒花，佢都話叫我收緊警署啊，特遣隊啊，你打俾佢啦。通緝犯，佢居然口出狂言話我通緝犯，我啲火都嚟 Q 埋。你 EU 嘅啫嘛，大佬啊，有幾大啊？我圖睇到蛇 P 啦，傻傻地嘅真係。真係傻傻地嘅，我係拍緊佢哋警方點樣做嘢，加勵佢，獎勵佢，佢夠嚟搞我，啊影住我鬥影啊，你個 Popo 影住我，鬥影，啊影住 hello， 租哥啊，見唔見租哥？係點啊？阿 CSP， 阿 Madam， 觀塘 Madam 你好啊 ，CSP， 有人喺度搞緊我，多隔離，好啊，離晒。4家，呢個係咪秀茂坪㗎？好啊，秀茂坪睇先。黃國興係嘛？好啊，2隔離，正啊，59 KE 59 KE 49離晒，正啊！咦，有救傷車嚟喎，有救傷車嚟喎，有救傷嚟喎。點啊？拘捕啊！拘捕我！3404拘捕我！拘捕啊！係啊，多啲人拘捕啊！多啲人拘捕啊！係啊，嚟拘捕！係啊 ！KE 59啊 ，KE 49嗱 ，KE 59曾經讚過喺呢個觀塘迴旋處阿 Madam 啊，3粒花佢做得好啊，嗰單嘢，佢而家嚟拘捕我想，係啦，啊，點啊？阿3404阿沙展你好。你好，我係租哥匯景花園主席。企埋少少冇裝人嚟。唔係，我買緊嘢啊！你買緊嘢啊？我買緊嘢食啊！我唔知啊，你話俾我聽。唔係，我話俾你知㗎啦，清楚㗎啦。啱到啊嘛。你唔知你個沙展知喎。佢知唔代表我知㗎。咁你警署即係有你做法啦，係嘛？係咯。即係你有你做，佢有佢做。係㗎。即係警隊係咁樣做嘢㗎。警隊梗係啦。得，咁我打俾觀塘警署啊咩咯。你隨便打，但係問題我就問緊你乜嘢咯。問咩啊？問我咩啊？問緊你做乜嘢咯？就做乜嘢啊？我買嘢食咯，做乜嘢？係咯。聽先知嘛，我又唔係你。咁你邊個問完啊？問完1個有2個，問3個問4個啊？依家咪全部人都知啦。係啊，錄影緊你㗎。係啊，得。隨便錄啊。梗係錄緊你啦。咪錄咯。係啦。點啊？阿 Sir 有咩事啊？謝啊咩事啊？有問題啊？謝啊，阻住我門口嘛。你做一個冇啊？240955咩事啊？係啊，你講你阻住我門口。咩阻住我門口啊？做嘢你咪就去咯。喂，唔好手啊！唔好手啊！唔好手啊！咩空啊？唔收一個啊？做乜空我啊？做乜要空你啊？要打電話嘛？係咯，打電話。你買嘢食咧唔得企門口嘅，企出面企側邊都得嘅啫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你企個門口，啲人點出入咧？收 warning 啦，講咁多嘢。冇所謂啊，你中意點咪點咯。我實玩㗎。我都知啦。你有權咁樣做㗎嘛？冇問題㗎。我唔係直播啊。你唔係直播乜播都好啦，我唔理你啦。我係拍緊警員做好嘅嘢啊！你識唔識㗎？我俾緊相做，唔識話你聽啦。你話俾我聽咯，所以就係我又唔係你。話咗俾你聽啦。點樣拍啦？講嚟聽下，我唔知啊，你請教下你問下你哋嘅觀塘 CSP 啦，唔好講咁嘢啦。邊位啊？我唔知喎。打俾袁永林先。你打，你隨便打。好驚啊！好驚啊！係咩？好驚啊！好驚！你打照打得㗎啦，你。好驚！你咪打咯，冇人阻你打電話㗎。咁咪打電話啦。冇事啊，咁震你一隻手，先生。梗係驚啊嘛！我哋驚。血壓高啊嘛！點解驚？我梗係驚啊嘛！點解驚嘅？我係病人嚟㗎嘛！你病人嚟嘅。你 check 下啦。你血壓高啊嘛！我哋唔同講點知啊？係咪？我哋聽唔到㗎喎。係啊，努力啲錄曬你哋㗎啦。我咪錄咯。係啊。警監會都係梗係直播啦，警監會都住我好多次㗎啦，放心啦。警監會住好多次。喂，警監會做緊你哋個station沙展啦 ，check 下啦，汪警長啊，元朗啊，受緊把啦。係咩？跟住到你㗎啦。多謝你咯。點解我哋要 check 咧？我哋唔使 check。係咯。36。講完得㗎啦，我知得。我而家嚟買食啊！你同你講嘢咧而家。咩喐我啊！同佢講嘢啊！喐我啊！你買嘢食啊！喐我啊！做咩喐你啊？喐我啊！點解喐你啊？咪咯，散仔2409嘛，慳啲啦，我同阿店慳啲啦。唔需要你咁樣喺度搭爹，係嘛？你買嘢食緊，你食過喺佢出面等嘅，唔使企門口度。你唔好話你慳啲啦，散仔、白板仔，行開啦。慳啲啊你！慳啲啦，你有升職先講啦，白板仔。唔使升職啊，白板同你講啦。慳啲啦，慳啲啦你。
誒打俾秀茂平先。慢慢打，慢慢打。啊，梗係打啦。你有權打就俾你打。梗係有權啦，你識法律咩？我驚你冇，我驚你冇權。你識法律啦咩？我俾你聽有權啦。嗱，我而家講俾你一個3490，一個24095，一個19952。係打俾阿邊個先？打先呢個。打唔到，打唔到啊！關你咩事啫？關你咩事啫？你就即刻咩？同我同事講你就即刻咩？又關你事。啊，陳國基，陳國，係啊。係啊，你自己講嘢得啦。右國強係啊。時間打電話。喂，我梗係打電話㗎啦，傻仔。黃素芬打俾黃素芬先係啊。我真係唔識。你梗係唔識啦，你識幾多人啦？我真係唔識啊！呢啲真係。你識條毛咩？謝子峰，你咁嘅散仔。我真係唔識啊！唔該俾個唔該俾呢個咩？唔該俾個唔該俾個唔該俾個炸雞我3隻。喂 sorry， 6000蚊個袋，6000蚊㗎，6000蚊㗎，你唔講啊？哇，撞到我唔講啊！4314 6000蚊個袋，喂 sorry 大晒啊！我打你一錘啊！聽到啊！傻你真係撞到就 sorry 大晒啊！你想點啊？我想賠錢咯，點啊？識唔識啊？有冇錢？花咗呢度，花咗，你有冇錢賠啊？喂，你做乜？我報警啊！有 CCTV 啊！報警啊！有 CCTV 㗎，玩啦！報警啊！冇啊！唔使 sorry 啊！報警啊！喂，你哋而家玩緊嘢啊嘛？你玩緊嘢啊嘛？你啲警察嚟嘅咩？我唔係警察。你都冇禮貌，我唔係警察。你有咩禮貌啫？你睇下你幾污糟，係㗎，我公。哇！你幾污糟，你睇你幾污糟。係㗎。唉，啊打個電話，我打電話先。喂，打咁都打唔到嘅，俾時間佢打。太多電話啊嘛，你咁散，你咁低級。我係低級㗎。啊，老闆啊，喂，我雞翼點啊？個雞翼。咁啊點啊？人哋點樣食啊嘛，冇阻佢。係啊，唔好阻佢，你冇錢行開啲啦，三柴。係㗎，唉，真係三柴有幾錢人工啫？我哋爭取多啲。梗係啦，我而家不嬲有一隻雞翼唔該。啊，呢個香草辣雞翼3隻，唔該。嘥氣呢班垃圾嚟嘅，阻住晒租哥買嘢食真係。啊？有換我俾8達通你。唔該晒啊！喺度等你啊，喺度等你。門口等你，呢度等啊。呢度等啊，門口定呢度啊？門口等啊。嗱，聽到話門口等啊，誒冇阻住啊。400人睇啊，好啊，仲多人睇喎，誒幫我增整收視喎。我聽日我去觀塘警署備喎，係啊。跟住喺分區會咧去投訴呢班警員，係啊。要話觀塘或者秀茂坪嘅總警司嚟解釋呢單嘢，佢 EU 啊嘛，九龍 EU 啊嘛，得㗎啦，係啊。哦，講粗口唔撚使理佢喎，佢話。佢話啲警員幾粗口啦，唔撚使理佢。呢個 EU KE 59，一個 KUEE 49啊，啊唔撚使理佢啊，幾粗口啊，一個 KU 48，OK。點啊？諗掂點做未啊？我買緊嘢食喎，唔好阻我買嘢食喎。買緊咯，等緊啊嘛。同事需要向你搜身。搜身得，翻警署啦，觀塘警署。警署得啦。係，我要求嘅就。正式話俾你聽。係。等陣間我哋帶你上警車，車你翻去好。搜身。好。期間唔該你熄咗你個電話。係。點解要熄電話咧？車上面有好多我哋警察裝備。明唔明啊？咁啊唔好啦，咁啊影住你搜身啊，用乜嘢？你喺個警，用乜嘢？你喺入邊打我幾錘㗎？我梗係唔制啦！我好清晰話俾你聽。得嗱，我話俾你聽。由我哋負責監管。我話你得，你監管點啊？你濫用職權，警車好多人做。警署同埋警車裏邊嘅範圍係唔可以錄影嘅。咁我而家我喺度搜啊。但係我話俾你聽，我有巨款啊！我話俾你聽，我有巨款。需要翻去係咪需要翻去搜身？我話你聽，我身懷巨款，我要影住你睇下搜身。我點知你殉職㗎？
差人都去非禮啦。我升職啊！係啊，你升職㗎。多謝你喎。唔使拗啦，唔使拗啦。我想啊，喂，多謝你。唔好一人一句啦，沙子。係咯。你梗係殉職我啦。梗係殉職好啊！嚇，三文官地唔使煩添啊！喂，好啦係點咧？咁依家點咧？我哋要帶你翻去搜身。我又唔會帶喎，我喺現場錄影住喎。我點知你冇屈我㗎？影住咯，咪咯，我自己要求。你唔好嚟啊！亂得我啫。嚇？亂得我啫。你啊，依家去搜你。你而家咪拘捕我先？你係咪拘捕我先？你要求翻去㗎嘛？你係咪拘捕我先？嗱，你可以拘捕我㗎。我同你講，你需要翻去搜身。人多大晒添啊！人多大晒啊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你人嚟嘅咩？聽唔到你係人嚟嘅喎。即係你侮辱人啦！依家聽唔到人你冇禮貌嘅，得啦，冇問題。得啦。而家需要搜你身，我同事話咗啦，佢需要搜你身。嗱，3404，我就身懷巨款。係，你想點收？嚇？嗱，你想點收？同事需要搜你身就咁簡單。我身懷巨款嚇。你唔該，你合作。係得。我身懷巨款。垂低你嘅手，我同事會將你進行唔係，垂低唔緊要，我放住支 cam 先啦。你自己放低，我唔理你。梗係啦，我放低支 cam 先，我梗係影住啦。我梗係影住啦，真係。你使咩明啫？你講嘢都唔知講咩嚿，法律又唔識，法律又唔識。得㗎啦。得咩啫？梗係得啦。我食緊雞翼啊，得阻住晒。你聽日仲得啊？警監會揾你㗎，開 file 啦。梗係開你 file 啦，錄晒你哋開 file 啦，冇所謂嘅。好啦，而家有班警員要搜下租嗰個身，我又要影住咯喎，睇下佢有冇插贓嫁禍咯喎。嗰你點影咧？點搜咧？你影呢邊嘛？係呢邊，係得，唔係我冇阻啊，我買個嘢食啊。先生進行呢個復場搜身法，係好啊，合法使用嘅。係啦，嗱 selfie 住啊。同埋小心先生條電線，因為咧先生揾呢部機嘅。仲有一樣嘢啊，我袋咧就講咗差唔多6、7千蚊㗎嚇，唔好整花嚇，唔係要你賠又唔好意思啦，成個月糧嚇。梗係貴啦，你孭個袋啫，咩袋啫？梗係啦。點咧？嗱，林先生依家用復場搜身法，麻煩你趴喺呢個位。趴呢個位就唔會趴啦，你咁樣手咯。點解要趴咧？唔係我咁樣俾你手啦。我唔會趴啦，我唔會復強手趴，我咁樣俾手。唔該你合作。我而家俾你手啦。我哋麻煩埋嗱，我牆唔緊要，嗱我就唔會趴埋牆，我點知你後邊打我啊？我只咪兜嘢打落嚟啊！唔好，啲差人好打㗎。我哋玩功夫唔會背住俾你手嘅。我話俾你聽。點咧？我哋進行搜身咧，唔係就你，係要我哋咧工作到，唔係你想點搜就點搜。咁啊，翻警署搜。哇！你你話啦，翻警署搜身啦，重新一次你話翻有嘛係咪？個個都聽到啦，錄埋啦，你話翻警署搜嘅。翻去你又整到玩我嘢啦，整到我啦嚇！冇玩嘢啦。你話需要翻警署搜嘅得，我整到你翻警車佢翻去搜身啦。兩次你唔話，唉真係。我哋好照係咪顧市民嘅。上警車我哋而家就係咪？梗係上警車就整住啦，大佬。上警車就唔該你熄咗電話。上警車又唔整住，做咩樣啊？講做咩你打我㗎？㗎？做咩你打我㗎？我哋唔會打人嘅警察。嚇？做咩你打我我哋開緊機㗎。我都開緊機㗎。所以你我都開緊機㗎。我都開緊機㗎。我話你聽。揾警司幫手啊！好，揾警司，我打電話俾警司先。我哋揾。電話嚟啫。打緊啦，用緊啊嘛，打緊。翻警署搜身啊嘛。咁你而家咪上翻車就熄咗你個電話。我打埋電話先啦，你唔使急。唔該，我擺喺度先，唔該擺喺度先啊。阻人做生意真係，唉！我唔該你做生意啫，我唔該你。你阻咗收生意啊！我唔該你合作，依家。你玩緊我啊！咁啊點咧？攝影機我哋。點解告點咧？警告咩咧？嚇？警告咩先？唔該你合作俾我哋做。我而家咪合作咯。咁唔該你即刻乜嘢啊？處理好你個電話，我哋而家警察車你翻去。車翻邊度先？車翻觀塘警署搜身。好，觀塘警署。好啊。行得啦嘛。誒，俾我哋。你攞翻啲食物先。嗱，下一步咧，你先攞你部電話。上警車就係熄電話。好，觀塘警署，好，觀塘警署，好，觀塘警署。熄我先，我冇林好，觀塘警署啊。去觀塘警署。我要講電話先，講電話唔得㗎。喂，得，咁你咪。咁講電話咯。就上警車咯。咁講電話唔得啊？咁啊講住個電話啦，梗係。我可唔可以打電話啫？而家講緊電話啊嘛。好，一路行去啦。咁而家講電話唔得啊？咁你頭先係打完電話先翻去搜身啊嘛。咁而家你咪上警車啦，上警車啦，上啦。上警車，我唔該你熄咗電話。